大家好啊！嗱，呢間酒店咧就係我哋連續喺張家界住咗4晚嘅酒店嚟嘅。咁7點鐘咧，我一早就出咗嚟咧，食完早餐出咗嚟行下個花園嗰度去做下運動。咁今日咧零舍多人食早餐，因為有好多韓國人啦嚟旅遊咧，因為張家界原來有個機場咧，直接韓國咧係嚟到嘅，咁所以咧呢度係好多韓國人咧嚟張家界玩嘅喎。行程咧就嚟到第4日，呢程車大概45分鐘到，會從呢度咧寶靈園去到我哋張家界嘅市區叫永定區。永定區咧係張家界嘅呢個叫做市中心位置。咁我哋陣間上午咧就去參觀一個地方叫做土司城啊，土家族皇帝嘅以前居住嘅皇宮。呢個咧同72騎樓咧就叫做同樣類型嘅跳腳樓，但係咧72騎樓咧係新嘢。呢個土司城咧係300年歷史嘅呢個老古董嚟㗎。呢個咧係一個歷史文物，所以佢都評為國家2級嘅呢個博物館。當年朱鎔基總理1999年嚟到呢個土司城嘅時候，朱鎔基總理咧佢最唔中意嘅就係呢個題字。佢參觀完呢個土司城之後咧，嗰個館長啊就邀請呢個朱總理，總理不如你喺度咧提低個字。當時嘅朱總理咧係拒絕㗎，佢唔想提，但係咧館長一番説話令到佢不得不提，因為佢話事關到以後嘅呢個旅遊發展，如果有你呢個題字嘅話咧，可能會令到我呢個地方如虎添翼㗎嚇。所以當時朱鎔基總理咧，佢就喺嗰度提咗天下第一樓5個字，因為佢好中意呢個地方㗎，好中意湘西。朱鎔基點解會咁中意湘西呢個地方咧？嗱，我哋睇圖片咧，睇到朱鎔基咧，佢都牛高馬大咁樣，係咪啊？但係原來咧，佢細個嘅時候咧，佢係體弱多病嘅喎。咁佢嗰陣時咧睇咗中醫、西醫都醫唔好。咁但係佢嚟到呢個地方，湘西呢個地方咧，就俾啲苗醫嘅土配方啊，就醫好咗佢嘅病。咁所以咧，佢係好中意湘西㗎。咁佢時時咧好關心呢個地方嘅發展㗎。咁呢個地方咧已經頭先講啦，有成300幾年嘅歷史文物，咁亦都有個佢土家族一啲吊腳樓啦，古式嘅吊腳樓啦。咁我哋今日而家去到咧，就係去睇下呢啲土家族皇帝居住嘅行宮，同埋咧呢啲地方咧都係土家族同埋啲苗族人生活嘅地方嚟嘅喎。咁所以咧，湘西全稱咧係佢哋叫做土家族苗族自治州嘅。咁我哋大家都知道，而家咧中國咧係有55個少數民族㗎，而基本上咧全部都漢化咗㗎啦。但係如果你同啲苗族人傾偈咧，我哋話我哋係大家都係炎黃子孫，佢哋係唔會承認㗎。佢或者你哋嘅祖先就係炎帝、黃帝，先係你哋嘅祖先。其實佢話咧，我哋嘅祖先咧，苗族人嘅祖先咧係叫蚩尤。咁蚩尤咧就係當年咧係同黃帝炎帝打仗嗰個首領嚟嘅，亦都係佢哋苗族人嘅首領。咁炎帝、黃帝兩人合力咧，就將呢個蚩尤打敗咗啦。咁所以呢啲苗族人咧就唯有逃走啦，向南邊逃走。咁一路咧就走到嚟呢個西南大山，嚟到湘西呢個地方。咁啲漢族人一路追趕佢哋喎，圍剿佢哋喎，一路追佢哋嚟到呢度，佢哋走咗入去呢個湘西呢個西南大山嗰度咧，佢咧就唔俾佢哋出嚟。咁但係佢又唔入去追殺佢哋喎，咁啲苗族人唯有咧就留喺嗰度生活咗起嚟啦。好啦，呢啲苗族人咧被逼喺嗰個咁即係荒僻嘅地方嗰度生活，咁佢哋又娶妻啦，又生小朋友啦，咁佢生咗啲小朋友咧，佢哋都唔敢教佢哋咧係嗰啲苗族嘅文字啊，佢亦都唔敢教佢哋講苗語喎，因為咧喺出邊啲人即係嗰啲漢人都知道啊，邊個人識寫苗文字啊，或者識講苗語咧。咁嗰啲苗族人咧就會俾啲漢族人咧對呢啲採取嘅趕盡殺絕嘅方法嘅，喺當時嚟講喺啲歷史度咁樣寫。咁所以苗族人咧認為好多嘢咧丟失咧都因為啲漢族人咧佢哋呢啲壓迫嘅行為啊，所以咧佢哋係一向咧係世世代代咧都好仇視咧呢啲漢族人㗎。所以而家喺55個少數民族裏面咧，苗族人佢都唔承認咧佢哋自己係漢族人嚟嘅喎。咁我哋第時諗諗，由於呢啲漢族人咧對呢啲苗族人嘅迫害咧，咁佢哋呢啲嘅行為咧，
令到呢啲苗族人咧係非常之氣憤啊！所以佢哋同呢個嘅漢族人咧係勢成水火同埋世仇一樣㗎。咁有一句説話講喎，佢寧願石頭當枕頭咧，我都唔願意同啲漢族人係做朋友㗎，因為佢哋覺得啲漢族人咧係迫害得佢哋好犀利啊，甚至令到佢哋嗰族人咧係丟失咗好多嘢。譬如佢哋喺呢個西南大山嗰度生活嘅時候咧，咁出邊就係啲漢人咧係圍繞住佢哋啦，佢哋又唔可以出去喎，咁佢哋被逼咧就留喺入邊嗰度生活，咁都係一個好荒野嘅地方嚟嘅。當時係漢族人圍困佢，所以令到佢喺呢個地方咧一路生活。但係有一樣嘢係咩咧？喺呢個地方生活，你執到啲野菜翻嚟，你煮熟煲野菜你都唔夠膽食，因為點解？驚有毒嚇，驚有毒。森林入邊咧瘴氣橫行，豺狼虎豹、蛇蟲鼠計，所以咧飲水同埋食嘢係成為佢哋最大嘅一種困擾。所以當時苗族人咧一路克服咗呢啲自然環境，就喺度居住咗。喺度居住咗之後咧，2003年有一個苗族人咧，一個金鳳凰從呢個地方飛咗出去啦。呢個人叫做宋祖英嚇，宋祖英咧唱歌唱文工團唱到少將官下，佢係將軍嚟㗎，佢係我哋湘西苗族人嚟㗎嚇。2003年，宋祖英喺維也納金色大廳舉辦咗一場演奏會，世界級嘅演奏會。差不多9點半啦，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土司城，哇！已經有好多好多嘅旅遊車，好多好多嘅遊客啦，已經。好啦，我哋準備入去啦。土司城啊10點40分，咁一陣間咧，全部朋友都唔好出外住人㗎，唔好出外住。土司咧唔係食麵包嘅土司嚇，即係土家族嘅皇帝咧就叫做土司王嚇。以前嘅土家族咧就係一個武士社會嘅地方嚟㗎。從邊度睇出咧？陣間我哋過到嚟，你就留意下牌匾上面，依家東南第一宮，東南第一宮咧上面有幾條柱。最頂上面有幾個嗰啲獅子嘅，點樣去區分公獅子同埋母獅子啊？向後望一望呢一個牌坊，呢個牌坊咧嗰個圓碌碌嘅嗰個圓柱上面咧有4個獅子喺度嘅。點樣區分呢個叫做公獅子同埋母獅子？中間2隻公都係冇錯㗎。仲有咧最邊嗰個最右手邊第一個都係公獅子。最左手邊呢一個咧係母獅子，呢3個公獅子有個共同嘅特點嘅，就係乜嘢咧？就係即係合埋嘅。跟住咧最左手邊呢個母獅子咧先係擘開口嘅。喺呢個地方土家族咧，男人咧係冇話事權㗎。只有呢個母獅子咧先係擘大嘴嘛，係咪？證明呢個地方咧係武士社會。所有嘅少數民族其實大部分咧都係武士社會嚟㗎。最早嘅苗族盛裝咧。就係大家望到頭冠，加埋呢個服飾，服飾上面咧繡咗好多嘅呢個銀飾喺上面㗎。呢個土家族人、苗族人咧都好中意銀。用銀、食銀、着銀。食銀係點樣食啊？係咪攞住咁樣咬啊？係啊，就係用嚟軟化水質，用嚟呢個過濾吸食雜質、消炎殺菌嘅。我哋依家過嚟咁多位，帶大家望下當年朱鎔基總理寫嘅天下第一樓，呢一座樓啦嚇，當年咧呢個拔地而起嘅一個吊腳樓，依山而建嘅。呢個最早嘅文物300年嘅歷史就係呢一套嚇，就係大家望到呢一層樓。咁以前咧就係每一個部落、每一個村落咧係武士社會咧，就女人話事。土司王咧將佢統一咗之後，咁啊順理成章咧，佢就做咗皇帝。哭嫁就係土司王演變過嚟嘅，因為咧佢土司王其實都係一個好專制嘅一個職位皇帝嚟嘅。最早嘅第一個土司王咧係將土家族嘅女仔，所有嘅女仔咧即係初夜咧就一定要送俾土司王。所以先至有咗哭嫁，
佢聽日知道自己要送俾老師王啦，就係晚黑就喺度喊啦。咁跟住咧就有咗空架，一定要規定咧，所有嘅女仔都送俾土師王。望到咧呢一層呢個九重天，陣間咧隔離會有一個見到有條銀龍嘅嚇，嗰條龍咧就係一個下水即去水嘅一個通道嚟㗎。咧唔係佢做完一次龍嘅，但係咧佢嘅爪咧係得五爪為龍啊，四爪為蟒啊。去呢個樓上面，穿過呢個樓參觀完之後咧，最後咧去到個婚嫁博物館，去到婚嫁博物館之後咧出嚟咧就呢個結束㗎啦。如果佢話呢個龍嘴滴落嚟嘅水就流到呢度金池呢度嘅。啲水啊，一流落嚟就流落嗰個口嗰度。佢哋嘅呢種以前嘅生活嘅一種嘅好似服裝啊、生活嘅嘢嘅展示嘅地方。我家族咧嗰啲衣服嘅布嗰啲顏色啊，比較即係唔係好鮮色，暗沉啲嘅，係咯，唔鮮色喎。暗沉啲嘅。苗族咧就相反，比較鮮豔啲。每個人家咧都一世人咧都諗住打一個銀壺作為一個傳家寶，每個人結婚都會將呢套傳家寶傳落去，所以作為一個叫做傳家寶嘅一種咁嘅理念啊。所以佢哋嘅銀器咧喺呢個少數民族咧使用咧比較廣泛啲。點解咁中意用？因為佢可以幫助佢哋喺呢個森林入邊咧將啲毒氣、瘴氣全部咧都可以呢個叫做殺死、消炎殺菌。因為呢個地方57年先解放嘅，呢49年新中國成立，57年解放。呢8年做乜嘢？剿匪。咁林彪嚟剿一次，周恩來嚟剿一次先至成功嚇，先至成功剿匪。所以當時咧苗族首領咧就同佢提出三個要求。如果我想歸順共產黨嘅，第一個你要保留我呢個自己管理自己嘅權力，我唔想其他人嚟管理我。所以大家會發現呢個地方叫做湘西土家族苗族自治州，就咁樣嚟嘅。咁周恩來應承咗佢。九重天咧同隔離嘅嗰啲以前嘅舊屋咧，全部都係串連喺一齊嘅。下一站咧，帶大家去睇下佢哋婚禮博物館嚇，睇下佢哋鎮館之寶嗰部婚床。呢個叫做佢哋嘅婚嫁展示嘅地方。如果有時人太多咧，佢會分流㗎嚇。咁我哋入嚟望一望佢哋嘅鎮館之寶嚇。哦，好靚喎！呢度點解會有男嘅知唔知啊？因為係老公唔聽話咧，要瞓呢度噶啦嚇。哭嫁咧就咁樣嚟嘅，坐喺度親戚嚟啦嚇。哭嫁咧就一定會分工合作嘅。自己即係我要出嫁啦，阿爸咧就會去通知啲親朋戚友，我嘅女幾多號到幾多號就辦哭嫁。哭嫁妝咧，你收咗嚟嘅嫁妝，你一定都會做翻俾人哋嘅。識得自己啲親戚朋友嘅，佢就會坐村口，邊個親戚嚟啦，佢就話俾入邊知。嗱，依家姑姐嚟啦，咁話咗俾入邊嘅呢個新娘子知。依家姑丈姑姐喺村口入緊嚟啦，新娘子就開始回憶你同你姑姐嘅點點滴滴生活嘅時候，通過呢個生活嘅片段點點滴咁樣喊出嚟，聲淚俱下。好，姑姐入嚟啦，佢就開始見到姑姐咧坐住呢度，帶住塊紅布，佢開始開始聲淚俱下啦。多謝姑姐細個時候咧幫助我哋屋企，將細個嘅片段咧就開始回憶出嚟。咁唱喊完一段啦。
姑姐就會坐喺佢隔離，呢張凳啊，就坐喺佢隔離。跟住咧，佢就會攬住姑姐，就咪開始從姑姐嘅身上摸姑姐嘅耳仔，嗰度姑姐嘅耳環除落嚟俾佢，摸姑姐嘅頸鏈，嗰條鳳眉頭就除落嚟俾佢，跟住咧掃落嚟手額除俾佢，手額除俾佢。你同呢個新娘子嘅交情係好深厚嘅，你夜咧就嫁妝咧就會準備得多啲，係啊。咁如果係交情唔係咁深厚咧，可能就會手額或者係頸鏈咁樣啊。你呢個叫做啲手額水杯，同埋全部都係送嘅嚇，送俾佢啊！呢個佢哋好中意呢樣嘢，所以咧哭嫁就以咁嘅方式，等你記住長輩對你嘅寵愛。我過去那死黨，早晚共對，各也扎職以後，沒法暢聚，而終於相約到，但無言共對，疏淡如水。我喺呢個嘅婚嫁博物館嗰度啦，一路行啦，周圍睇下佢啲嘢。喺前面左手邊咧，就會睇到咧，佢哋係苗族人啊。呢個宋祖英呢，一個非常之出名嘅女歌唱家。咁咧佢好靚嘅，而家都未到60歲，係1966年出世嘅。嗱，呢個就係佢戴住呢一個好靚嘅佢哋苗族人咧個頭飾咧，係去到外國咧去獻唱嘅一個頭飾咧，係展覽喺呢度俾我哋睇嘅。咁好啦，我哋繼續再行下先。呢個係銀像世家，因為佢哋咧啲苗族人好中意咧，或者土家族人咧好中意用銀嘅。嗱，呢度咧就係做嗰啲銀嘅，呢度整緊啦呢啲。我過去那死黨，早晚共對，各也扎職以後，沒法暢聚，而終於相約到，但無言共對，疏淡如水。日夜做見爸爸，剛好上身，卻霎眼看出他多了皺紋，而他的蒼老感是從來未覺。太內疚擔心，最心痛是愛得太遲，有些心意不可等某個日子，盲目地發奮，忙其實。土司行宮嘅遺址嚟㗎呢度，呢啲紅色嘅牆咧係啲朱砂做㗎喎。好啦，我哋走啦，返去集合點先。呢度係九重天，頭先我哋行過㗎啦。見我愛見的相知，要抱要問要怎麼也好，偏要推說等下一次。我也覺我體質仿似下降，看了症得到時，別要太忙。而影碟都掃光，但從來未看，因有時趕。日夜做草的錢都應該夠，到聖誕正好講跟我白頭。誰知他開了口，未能捱下去，已恨我很久。錯失。好啦，12點搭8，我哋行完呢個地方走啦。落到嚟咧，好多旅遊車，好多遊人啦。我哋仲要咧係慢慢要揾我哋嘅旅遊車，塞住晒啲旅遊車。咁好啦，我哋上咗旅遊車就去食我哋嘅午飯。咁今餐咧，我係最中意嘅一餐嚟嘅，我自己中意就喺呢度嚟食噶啦，好優華嘅地方入邊。咁啲餸菜我自己好中意嘅。好啦，我哋食飽飽就要去一個好重要嘅景點天門山啦。相擁我所愛